嗱，呢個比清蒸魚仲好食嘅油鹽水浸魚，酸甜嫩滑，一啲腥味都冇。又嚟啦，妹妹！聽講多食魚會聰明嘅喎，係唔係啊？嗱，呢條係咩魚？唔使多講噶啦，大家都知道係東星斑。嗱，叫牛肉佬喺中間啊割靚刀。如果佢唔識，你攞呢個視頻俾佢睇。嗱，仲有一個細節，啲魚呢好香呢，個嚟源呢都係呢個肥油，睇到未啊？嗱，兩邊有一條肥油嘅，一定要去咗佢。嗱，水滾咗，俾啲薑葱落去，加啲鹽，由佢有底味，再俾啲油，陣間浸出嚟啲魚會滑好多嘅，再俾啲胡椒增聲去香，煮出味後，嗱，放啲魚落去嚇，轉翻最細火，浸8分鐘，啲水一定唔可以滾起嚟喎嚇。嗱，再嚟切啲葱絲，我哋揀幾條呢啲比較大啲嘅葱嚇，容易切，咁樣捲翻啦嚇，嗱，葱切好後浸下水。魚可以輕鬆吉得入去就熟噶啦，呢個方法大家一定要收藏好啦。加入葱絲，再淋滾油，俾啲蒸魚豉油就 OK。魚肉又滑又嫩，超醬啊！快啲試下啦〜